大家好，我哋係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 channel。咁今日咧好開心，我哋能夠做試播，咁咧就係訪問我哋嘅同路人啦。咁首先咧我就介紹下先。咁我自己係黃姑娘，係 Kara，就係呢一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召集人。咁我亦都係一位註冊社工。咁咧，我哋個小組咧就係喺2011年成立嘅。咁咧目的咧就係希望我哋嘅同路人嘅病人啦，患有血管炎嘅病人啦，能夠自助互助。咁亦都係一個病人互助嘅小組嚟嘅。咁我哋咧響今次嘅試播咧，就會有一啲分享個患病嘅經歷啦，同埋個同路人嘅感受啊咁。我哋會邀請我哋嘅組員上嚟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嘅小組咧，亦都會係有定時做一啲活動啦，亦都有一啲醫療嘅講座啦，咁同埋係有啲網上嘅發布一啲有關血管炎嘅資訊嘅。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 Facebook 啊，或者係一啲網絡上咧，可以揾到我哋嘅 channel 咧，就睇翻我哋嘅資訊啦。咁我都唔嘥時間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咧，就邀請到我哋嘅組員阿 Candy 同埋 Celia 嚟幫手。咁亦都係第一位嘅受訪者咧，就係我哋新加入嘅組員 Elka 啦。咁以下嘅時間我交俾阿 Candy 嚇，唔該。大家好，我係 Candy，我都係第一次做主持，咁啊，所以請觀眾多多包涵啦。我哋好榮幸邀請到新組員 Elka 嚟接受我哋嘅訪問。Hello，大家好，我係 Elka，好多謝小組邀請我啦，同埋我都好開心咧可以加入呢個小組嘅大家庭。我哋都好開心可以從不同途徑去幫助到有需要嘅同人，協助大家做出患病嘅陰霾。Elka，我想問下你點樣揾到本小組㗎？我係通過咧我嘅同事咧嘅，咁我同事原來咧都係一個呢個咩免疫系統疾病嘅患者嚟㗎，咁佢當時咧叫我加入嘅時候咧，咁啊入佢嗰個組，咁但係後尾發現咧，原來佢個組咧唔係呢個血管炎嘅組別，咁所以咧佢就將我轉介咗咧就嚟呢個組別啦。哦，係明白嘅。可唔可以請 Elka 分享下患病嘅經過啊？我係舊年咧2月嘅時候咧，我開始咧發現自己咧喺小腿嗰度咧就有一啲皮下出血嘅情況，咁咧出一笪一笪咁樣出嘅，但係又好似一個5毫子嘅不規則形狀出，咁但係咧佢唔係出得好密啊，所以我就冇理佢，我只係好好奇啊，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咁到4月嘅時候咧，我突然間有一日翻工咧，我隻右腳小腿咧突然間好似捉咗電咁樣咧，啲電流通過咁樣扯住痛。咁我當時候咧，因為我份工作係要長期企嘅，咁所以我就以為自己咧，呢一輪 OT 多咗啦，所以咧就啲肌肉咧疲勞，咁就搞到咧就搞成咁啦。咁其實嗰刻就好驚嘅，因為好似覺得好似中風咁嘅。咁啊就因為我本身做開運動，咁所以咧之後咧我就用翻我用運動嘅手法去處理佢。就係咧做一啲即係拉筋啊、筋膜放鬆啊，即係做呢個喺呢個治療方向。咁但係同時間咧，我又除咗發現呢個肌肉拉扯之外咧，我開始個小腿咧出現一啲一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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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粒一粒嘅嘢咧，就好痕嘅，痕到飛起嘅。咁但係咧，當佢痕到一個好極限嘅程度，即係佢就會爆嘅，皮下咧佢就會爆個血出嚟。咁爆完咧，又即刻唔痕噶咯喎，咁我就覺得又係覺得好奇怪，咁我就將兩件事咧就分開睇啦。肌肉疲勞就係一件事，呢個就係皮膚病另一件事。咁我後尾咧就去揾咗個皮膚專科醫生睇，我以為自己俾嘢咬啊或者出疹啊咁樣，咁皮膚醫生一睇咗就話：誒唔係喎，你呢個咧係應該係一個免疫系統嘅疾病嚟㗎。咁佢就要建議我啦，你係應該需要咧去做一啲血液嘅即係檢測啊。去揾出呢個病因咁樣，我當時就半信半疑嘅。不過聽咗佢咁樣講，佢仲話：你咧將來咧仲會咧係發展到咧，佢會攻擊你啲關節啊咁樣嘅。咁佢咧就好好人，佢就寫紙俾我咧，就去排呢個公立醫院啦。咁我咪於是就去排公立醫院咯。
哦，咁即係而家喺公立醫院接受治療㗎啦。係啊，咁我當時候排得好快㗎，我排2個幾月咧就俾我去呢個即係風濕科呢一科內科睇啦。咁但係我都未排到，我咧就好似嗰個私家醫生咁樣講啦，我就開始好大規模自己攻擊自己啦。咁咧就曾經有一次咧就係隻腳腫到咧好大隻，咁咧就冇辦法，迫於無奈就入去公立醫院嗰個急症室咯。咁我初初以為諗住食啲止痛藥就走㗎啦，跟住就俾佢即刻捉咗上房。咁捉咗上房之後咧，咁我就試過反覆幾次咧，就喺醫院嗰度咧要住院嘅。咁就不斷咁不停咁樣抽血。咁啊，最後佢哋就話俾我聽：喂，你呢個咧真係血管炎一個病嚟。嗯，哇，好嗯驚險喎，又要抽血啊，做好多檢查去即係為你揾出呢個病啦。咁其實響你患呢個病，無論佢確診係乜先啊，咁對於你響工作上面咧有啲咩影響？有㗎，因為咧佢攻擊起上嚟咧，佢除咗肌肉嘅拉扯之外咧，佢會喺啲關節度腫嘅，係好痛嘅，甚至啲腳趾咧都可以腫埋嘅，你又令到你行唔到嘅。咁所以我差唔多有2個月咧係翻唔到工啦。咁到而家叫做穩定一啲咧，我都只係能夠1個月咧翻8日啊9日工嘅啫。咁係即係可以講係大受影響嘅。嗯，咁食嘢方面咧？食嘢嗰方面咧，因為自從患咗呢個病之後咧，我就開始去鑽研咧，究竟免疫系統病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樣咁雖然我揾唔到關於血管炎，即係針對血管炎嘅書籍嚟睇，咁但係我就從整一個咧免疫系統嘅嗰個疾病方向去睇咧，咁我就發現佢哋講咧，其中有一個咧可以幫到手嘅咧，就係控制自己嘅飲食。咁所以我亦都喺呢一方面嘗試緊咯。咁就變咗就係話有好多嘢咧，我而家開始係避開唔食嘅。咁我就自己做個記錄表嘅。我真係每日我就做記錄表，我今日食過啲乜，食過啲乜，食過啲食過啲乜。咁然後我就會發現自己咧，原來我有啲嘢食咗落去咧，我身體係好快可以攻擊自己。咁我嗰啲咧，我就會即刻抽出嚟啦，唔食唔食唔食。咁我而家咧一路咁我做咗成3個幾月啦，我做咗呢份表咧，咁我變咗而家咧可以話食緊一啲我自己認為係我啲喺我個安全濾網下邊嘅嘢食。其實咧，每個人嘅身體咧，只有自己係最熟悉嘅。咁所以變咗咧，Elka 你都好叻啊！即係可以注重到你自己係適合食乜，唔適合食乜，即係自己所謂我哋中國人講叫做執出嚟啦。好啦，咁咧你安排自己個飲食係好咯。咁同埋咧，我哋所謂叫做對症下藥，係醫生對症我哋個藥個病嚟食藥啦嚇。好啦。咁我哋自己病人嚟講咧，我哋對翻自己個症狀，我哋適合食乜，唔適合食乜。咁所以我有少少預告啦。好似我哋個組咁，我哋而家咧就進行一個 YouTube 嘅試播啦，希望將來多啲市民聽到我哋嘅心聲，同埋係俾到啲正能量大家嘅同路人。咁之餘咧，亦都賣少少嘅叫咩啊關子嚇。將來我哋如果有更多嘅義工幫我哋手，一路推廣呢啲血管炎資訊之餘咧，我哋好可能會邀請一啲營養師啊、專業嘅醫生啊，或者係甚至乎我哋第日你哋見到我哋個樣咧，即係上呢個 YouTube 咧，我哋教大家煮餸，係針對性我哋係血管炎嘅病人，我哋係有啲咩適合嘅食物咧？嗱，我哋唔係介紹藥，藥係由醫生開，而我哋可以生活上，我哋有多啲係樂趣，唔好話連食都冇得食，咁就好陰功。我知道係好痛苦，所以我哋要揾翻我哋嘅樂趣，揾翻我哋嘅正能量。咁亦都即係從醫生嘅 diagnosis 即係咩？診斷診斷嚇，我哋咧就從醫生嘅診斷咧，知道我哋係咩病先，然後我哋真係一路跟進落去咧，係去幫助自己嘅復康。咁 Elka 你嗰個病，醫生而家係確診咗你咩病未？因為我個病咧係不斷變化，從最早期嘅淨係皮下出血塊啦，跟住到一點啦，好痕，然喺下底爆啦，到而家目前嘅狀況咧就係佢會嗰啲爆出嚟嗰啲形成一個血泡咧，就走咗上嚟嘅，好似個水泡咁嘅，好容易破嘅。
咁佢就變咗咧，就佢哋就轉介咗我睇皮膚科醫生，咁啊就懷疑係天貓瘡，咁咧就做咗一個手術咧，就要即係割出嚟咧，就走去咩顯微鏡之下要放大睇咁樣。咁其實我就要到下個禮拜咧，我先至翻去覆診咧，我先至正式即係會知道係咩一回事。不過我自己喺個網上面，我自己睇咗咧，佢就寫negative，咁我都有啲開心咯。咁即係係啊嗱，咁其實咧，從呢個即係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我都希望呼籲下啲病人。如果翻去覆診或者醫生確診你嘅時候，就唔係淨係血管炎三個字，vasculitis 三個字。我哋病人都希望了解多啲，其實係邊種嘅血管炎咧？因為血管炎呢三個字咧好廣闊啊。我希望病人咧係知道我哋本身係患咗邊一種嘅血管炎，有個學名先啦，係咪啊？好啦，繼而雙向嘅，咁我都希望啲醫護人員你哋花咗咁多嘅努力去幫病人去尋求知道佢哋係病係咩病咧，都唔好淨係俾個大名咯。我希望係真係尋根究底，知道咩病。就算如果香港有冇呢啲病例都好啦，咁我覺得而家個網絡資訊咁大咧，世界各地我諗都可能會有同我哋嘅同路人知道用咩藥係咩病用咩藥嘅咁樣。另外咧，Elka 嗯對於大埔雲福苑發生嘅大火，作為一個風濕病患者，有冇受情緒影響呢？對我係冇嘅，因為點解咧？我本身係一個佛教徒咧，其實我會係好知道無常嘅發生咧，係會嚟得好兇猛，完全係你預計唔到嘅。咁但係當然啦，我會覺得好心痛啦，即係覺得有咁多人即係咁樣，即係咁樣走咗。咁但係對我情緒咧係冇，對我個病情亦都係冇影響。咁如果相比之下咧，你係患病啦，雖然係對你個情緒係冇困擾或者冇影響，咁你覺唔覺得自己係已經好幸運㗎啦？其實我患咗呢個病咧，我從來都冇覺得自己唔幸運，我亦都冇去諗啊點解會係我，因為所有嘅嘢有因就係有果，只不過你唔知道係個咩因，就出咗咁嘅果。咁所以其實你就應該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係話積極啲去接受佢，去面對佢，然後盡量即係除配合醫療上嘅即係輔助之外咧。自己亦都唔係話真係坐喺度咩都唔做，而係你都要去幫下自己，自己做翻一個負責任嘅人，即係對個身體要負責任，就唔好只係坐喺度，唉死啦！咁其實相對之下，比起宏福苑嗰啲，我覺得係幸運。點解咧？嗰啲人係一個措手不及咁樣殺埋嚟，喺嗰刻佢哋完全係冇一個準備。但係好似咁，我自己咁樣病，我起碼知道，哦，我病咗啦。我有個咁嘅病啦，咁我咪去做啲工作咯，係咪？我都仲係可以安排自己去做嘢啊嘛。我個人咧就好認同阿 Elka 嗰個睇法，無論我係咪同佢一個宗教都好啦嚇。咁其實咩叫因咩叫果咧？咁我希望大家同路人又好，每一個市民都好，或者社區人士都好，大家要切合咗做一個自助互助。病人嚟講咧係幫多啲其他人，我哋一幫咗人，我哋會個身體都會覺得，哎呀，好開心啊！我可以幫到人，我有咁嘅能力可以幫人。咁呢啲喺宗教嚟講，可能呢啲叫做種咗個善因啦。咁所以變咗咧，我都希望我哋香港人大家都齊心互助，就唔好有啲乜嘢界線去分你啊，你又還你，我又還我。我希望大家有一個互相合作，香港係我哋個家咯。多謝 Elka，你今日同大家分享你嘅感受。我哋小組嘅成員都好樂意去服務同幫助大家，希望做到互助關懷同路人嘅宗旨。另外，本小組對雲福苑的居民致深切嘅慰問，希望大家盡快回復正常生活。
係啊，今日咧我都好多謝阿 Candy 同埋 Elka 嘅嚟臨嚟幫手，咁同埋咧我都響度直指咧，希望前線嘅醫生、醫護人員咧，如有血管炎嘅病人咧，都可以轉介嚟聯絡我哋或者加入我哋個小組咧，希望我哋幫到同路人一啲情緒上嘅支援啦，或者係一啲佢哋有啲咩需要啊嗰啲，希望可以幫到佢哋。咁同路人方面咧，佢哋可以響網絡平台係做一個聯絡啦嚇，亦都可以打2794301027943010聯絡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嘅社工，咁咧就尋求支援啦，或者係聯絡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啊，今次嘅訪問差唔多啦，大家記得 like、分享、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多謝大家，下次見。拜拜。拜拜。